咁我哋先預備心靈嚇，咁都提一提啦。咁我哋今日咧有紅袋嘅同埋綠袋嘅奉獻，紅袋咧係常費嘅奉獻嚇，綠袋咧係差傳嘅奉獻，係。請大家一同起立。請台上侍奉嘅人員進場。好，請坐。我哋先有詩歌嘅預習。弟兄姊妹早晨，早晨。今日天氣好好啦，係咪啊？唔使着羽絨啦，已經開始。咁我哋今日有3首詩歌，咁我哋咧呢3首詩歌咧都提我哋翻到嚟呢笪地方係神嘅殿。平時佢係禮堂咩都好啦，只有神到嘅地方，呢度就係神嘅聖地。我哋要成日都要警醒，我哋翻到嚟咧係神嘅殿當中，我哋一齊咧聚集，因為要敬拜讚美佢。我哋咧呢度好好，詩人成日都話，寧願喺呢度做看門嗰個，都唔想咧同一啲大家唔係好合當、唔係好配合自己個信仰身份嘅人一齊住喺高床軟枕。咁我哋咧好感恩啦，我哋可以翻到嚟當中，咁個天氣去敬拜讚美我哋嘅神。咁我哋 PowerPoint 嗰度咧都好重要啲時間喎。咁我哋咧可以留意歌，你哋有冇手機啊？可以睇下歌詞嘅喎，可以咁樣嘅。因為3首詩歌，第一首詩歌係我要一生一世住在你嘅聖殿，跟住第二首詩歌係以感恩為祭，第3首詩歌係每一日。我哋每一日係咪靠住神嘅恩典去度我哋嘅一天呢？困難又好，我哋環境入邊順逆，我哋唔能夠控制，但係咧，我哋卻係相信神俾我哋應許就係你的日子如何，力量也必如何。我哋可以安靜我哋心靈，一齊為 PowerPoint 為流程咧，我哋慢慢嘅心入邊嘅禱告啊！主啊，我哋咧將我哋所有嘅都交上，無論個身心靈咧都喺你嘅主你嘅恩手當中。願主啊，我哋係環境我哋唔能夠改變，但係父神啊，你喺當中保守看顧，讓我哋默默嘅去為你影音咧去獻上禱告，讓主啊嚟到幫助保守佢哋啊！大家有冇手機啊？其實，不如我哋拎翻個手機，或者大家有需要程序表嘅，舉一舉手。我哋侍奉人員咧俾個程序表大家，或者用手機去一齊去敬拜讚美神。感謝主！喺我哋咧諗緊自己方法嘅時候，神已經為我哋預備咗啦。咁我哋咧就而家我哋唱我哋練習3首詩歌。我第一首詩歌咧就係我要一生一世住在你聖殿。我哋又會有佢兩節嘅。我哋由第2節開始，我哋試下唱呢首詩歌一次。呢首詩歌一陣間唱嘅時候咧，就係1、2副歌，再翻2節副歌咁嘅。我哋而家唱第2節開始。主，你是我牧者，是我生命的安慰。主，你是清，你是寬恕，是我的盾牌。
再被奴役，降服吧，黑眼都可看見，從壓制裏獲釋放，你國要彰顯。我要一生一世住在你聖殿，我要一心一意尋求你面，我要不惜一切信服你訓示，盡情地獻上作活祭。大家都好熟悉首歌係咪？咁我哋一陣間呢，好好地享受同神一齊去敬拜讚美佢。咁我哋第二首詩歌呢，就係以感恩為祭，呢首詩歌呢，就有2節啦。咁我哋由第2節落副歌。又提示安慰，到責備管教，內裏有你愛戀情意。主為你的恩情，我要滿心感謝，也要常思想晝夜數算，藉愛見證你大能。你的安排往往多新意，你有豐賞，亦有收取。微細調配中，讓我得益處，而我再看天恩處處。神啊，你恩典太美妙神奇，配得萬眾稱羨。我要以感恩為祭獻給你，並永紀念你作為。第3首詩歌係每一日，大家都好熟悉嘅啦。不過呢，今日我哋會唱第2節開始，最尾嗰句呢，我好想話俾大家聽，呢個係神對你對我嘅應許。第2節，每一天主自己與我相親，每時刻賜下嘅愛憐憫，我掛慮主願安慰與擔當，他的名為查試與權能，他保護他的兒女於真夢，他熱心必要成全這事。你日子如何力量也如何，這是他向我應許。你日子如何力量也如何，這是他向你應許。弟兄姊妹早晨，讓我哋咧安靜嚟到上帝嘅面前，預備我哋嘅心，一同嘅嚟去敬拜。我哋一齊禱告。
親愛主，為着你每一天俾我哋嘅恩典，我哋滿心感謝讚美你。今日我哋聚集，要等候你自己嘅話語，對我哋嘅提醒，對我哋嘅鼓勵，對我哋嘅督責，為要使我哋成聖。求你呢一個時候就與我哋同在，你嘅臨在成為我哋仰望嘅動力。我哋咁樣禱告，奉主名求，阿門。請大家一同起立，請聽神嘅話。我們的主，我們的神，你是配得榮耀、尊貴、權柄的，因為你創造了萬物，並且萬物是因你的旨意被創造而有的。神係唔單止創造咗我哋，你仲拯救咗我哋。詩人話：我寧在你嘅院宇住一日，勝在別處住千日。我要一生一世住在你的聖殿。主，你是我亮光，是我生命的保障。主，你是尊貴，你是可畏，是我的高台。主，你是我牧者，是我生命的安慰。主，你是拯救，你是寬恕，是我的盾牌。抬頭吧，別再被奴役，降服吧，瞎眼都可看見，從壓制裏獲釋放，你國要彰顯。我要一生一世住在你聖殿，我要一心一意尋求你面，我要不惜一切信服你訓示，盡情地獻上作活祭。主，你是我牧者，是我生命
牌。好吧，別再被奴役，降服吧，瞎眼都可看見。從壓制裏獲釋放，你各要彰顯。我要一生一世住在你聖殿，我要一心一意尋求你面，我要不惜一切信服你訓示，盡情地獻上作活祭。大家請坐。主啊，我哋原係罪人，原係不配，但係藉着你嘅愛子耶穌基督嘅救贖，我哋卻成為咗你嘅子民，成為咗你嘅兒女。我哋懷住感恩嘅心，將自己擺上，求主你繼續陶造我哋，成為你合適嘅器皿，為你所用，以感恩為祭。主，為你的恩典，我要滿心感謝，由嚟來生機，都變幻天氣，讓這世界各樣完備。主，為你的我要滿心感謝，由輔助拯救，到試煉阻攔，到我按你正路而行。我出生前你已心知我，到了今天亦有幫助。為我被救恩，照我出黑暗，做你聖嘅國度人民。主，為你的恩言，我要滿心感謝，由提示安慰到責備管教，內裏有你愛念情意。主，為你的恩情，我要滿心感謝，也要常思想就耶穌說，藉愛見證你大能。你的安排往往多新意，你有風水，亦有收取，微細調配中，讓我得益處，願我再見天恩處處。神啊，你恩典太美妙神奇，配得萬眾稱頌。我要以感恩為祭獻給你，並永紀念你作為。我還告訴你，你是彼得，
我要把我的教會建造在這磐石上，陰間的權柄不能勝過他。我要把天國的鑰匙給你。你們就是基督的身子，並且各自作肢體，就如身子是一個，卻有許多肢體。他所賜的有使徒，有先知，有傳福音的，有牧師和教師。直等到我們眾人在真道上同歸於一，認識神的兒子，得以長大成人，滿有基督長成的身量。父神啊，我哋頭腦上邊係好明白清楚，你就我哋嘅元首。我哋好願意將你放喺個首位，但係我哋嘅環境當中，我哋唔能夠全心全意嘅去交上。但係神啊，你卻話我嘅恩典夠你用，因為我能力就喺軟弱嘅人身上顯得完全。因為我應許你哋，你的日子如何，力量也如何，每一天都與你同在。天所度過的每一刻，我得着能力勝過試煉，我依靠天父周詳的供應，我不用再恐慌與掛念，他的心意仁慈無可阻擋，他每天都有最好安排，不論憂或喜，他慈愛顯明，勞苦中他賜予我安泰，每一天主自己與我相親，每時刻賜下格外憐憫，我掛慮主願安慰與擔當，他的名為策士與權柄，他保護他兒女於真夢，他熱心必要成全這事，你日子如何，力量也如何，這是他向我應許，你日子如何，力量也如何，這是他向你應許。阿門。請大家起立。我哋同心獻上頌禱。親愛天父，我哋感謝你，感謝你俾我哋今日喺度喺你嘅面前，能夠全心全意嘅去敬拜你。呢啲實在係你嘅恩典同埋愛。主啊，我哋知道雖然喺呢個世代有好多嘅事情令我哋失去咗平安同埋喜樂，但係你卻係要我哋去學習喺患難裏邊，喺困苦入邊，仍然能夠交託。
主啊，我哋知道連主耶穌基督，你嘅獨生愛子，都要從患難入邊、困苦入邊去學習順從。何況我哋一班嘅蒙恩嘅罪人？主啊，願你嘅靈繼續咁樣去扶持我哋，引導我哋，使我哋得着管教同埋安慰。求你賜俾我哋有悔改嘅心，使我哋能夠藉着你嘅話語，同埋去經歷你更多嘅恩典同埋改變。我哋知道你嘅恩典係夠我哋用，你嘅平安使我哋有真正嘅安息。主啊，今日我哋獻上我哋嘅感恩嘅祭嚟到你嘅面前，求你保守帶領我哋，都特別將張牧師同埋郭牧師都交喺你嘅手中。我哋唔單止知道佢哋係我哋嘅屬靈嘅導師，我哋更加知道佢係我哋牧者嘅榜樣。我哋求主用大能嘅手去托住佢哋，保護佢哋，讓佢哋成為孫德家嘅後盾，帶領我哋。我哋能夠結出更多嘅果子嘅時候，我將呢個恩典同埋愛去傳開去。我哋將榮耀頌讚都歸翻俾你。我以上嘅禱告，奉靠主耶穌基督。阿們。我哋跟住有認信嘅時間，我哋會背誦《使徒信經》去確認我哋嘅所信嘅。好，我哋開始。我信上帝全能的父，創造天地的主。我信我主耶穌基督，上帝獨生的子，因聖靈感孕，由童貞女瑪利亞所生，在本丟彼拉多手下受難，被釘於十字架，受死，埋葬，降在陰間，第3天從死人中復活，升天，坐在全能父上帝的右邊，將來必從那裏降臨，審判活人死人。我信聖靈，我信聖而公之教會，我信聖徒相通，我信罪得赦免，我信身體復活，我信永生。阿門。請坐。跟住有奉獻嘅時間。金錢奉獻係我哋回應神嘅舉動。如果大家未明白奉獻嘅意義嘅，無需介意，將我個奉獻袋傳俾隔離就可以啦。我哋今日有2個奉獻袋，紅袋係常費嘅奉獻，綠袋係差傳嘅奉獻。好，我哋先為奉獻祈禱。親愛天父，我哋感謝你，感謝你俾我哋仍然有信心同埋能力，讓我哋喺奉獻上有份。無論我哋奉獻上我哋嘅金錢、我哋嘅能力、我哋嘅才幹、我哋嘅服侍，我哋求主都繼續悅納我哋呢個感恩嘅祭。我哋求主繼續帶領教會，使我哋能夠作鹽作光。我以上禱告，奉靠主耶穌基督名祈禱。全奉獻袋同時，我哋唱完全的奉獻。完全的奉獻，主我願意。完全的奉獻，奉獻於你，一切擺上祭壇，向你完全歸依。你為我付贖價，我甘歸你。完全的奉獻，光陰生命，一切主所賜，完全主靈，一萬人主賜成，我樂跟隨主行，這樣感直到永遠，信服眾聖。完全地奉獻，感恩財寶，你所賜一切豐盛美好。
大家仲起立，我哋齊唱奉獻詩。萬物都是從主而來，我們把從主而來的獻給主。阿門。請坐。好，今日嘅經文係記載喺以賽亞書4章2至6節。以賽亞書4章2至6節。好，請聽我讀出。到那日，耶和華發生的苗必華美尊榮，地的出產必為以色列逃脱的人顯為榮華豐盛。主以公義的靈和焚燒的靈，將錫安女子的污穢洗去，又將耶路撒冷中殺人的血除淨。那時正在錫安留在耶路撒冷的，就是一切住耶路撒冷在生命冊上記名的，必稱為聖。耶和華也必在錫安全山並各會眾以上，使白日有煙霧，黑夜有火焰的光，因為在全榮耀之上必有遮蔽，必有亭子。白日可以得蔭避暑，也可以作為藏身之處，躲避狂風暴雨。好，我哋今日好高興有洪彪牧師為我哋證道。佢今日嘅題目係從耶路撒冷的重建看孫德家的重建。我哋恭敬嘅將時間交俾郭牧師。我哋一齊同心祈禱。我哋嘅天父上帝，你嘅話語係我哋生命嘅糧食。你指引我哋點樣去睇事情，點樣去睇我哋嗰個問題，同埋點樣睇解決嘅方法。我哋就求你藉住聖經嘅話語嚟去向我哋說話，俾我哋明白你嘅心意。我哋咁樣祈禱，奉耶穌基督嘅名，阿門。或者我哋一路落去嚇。咁頭先已經讀咗呢段嘅經文啦，咁我就想大家咧係睇到呢段經文咧，佢有一個結構嘅，一路落呢個係咪我咁啊？係啦，我就繼續啦嚇。咁呢個字頭先讀咗，我就唔重複啦。咁但係咧，我要同大家講就係喺以賽亞書嘅第2章第1節到第4章第6節咧，佢係有一個線形嘅結構。咁咩叫線形結構咧？你望到有 A、B1、A1、B1、B2 同 A2 一個打線咁樣。嗱 A1 就係錫安嘅更新，係第2章嘅1到5節。咁係對應緊咧係 A2，即係最尾嗰度嘅錫安嘅復興，就係4章2到6節。咁你會睇到前後有個對應嘅。咁一頭一尾，咁中間係咩啊？就係 B1 唯有耶和華崇高，世界敗壞，就係第2章嘅6到22節。而 B2 咧就係唯有耶和華崇高，錫安卑微，3章1到4章1節。如果你哋有興趣嘅，你可以問教會攞我呢個嘅 PowerPoint 嘅。咁就喺呢度你會睇見咧，就係呢段經文佢講緊係錫安係會復興嘅，但係中間你會睇到咧係世界敗壞同埋錫安卑微。咁你係啱啱好似對比嘅喎嚇。咁呢個就好特別嘅地方就係話以賽亞先知就用一個屬靈嘅眼光睇佢所身處嗰個環境啊。咁而頭先都係啦，以賽亞書4章2到6節嗰個錫安復興係對應緊2章1到5節個錫安更新，中間就係世界同錫安嘅卑微，耶和華嘅被尊崇。嗱，呢一段嘅經文咧係再一次嘅係從將來復興嘅願景咧嚟去指出現在嘅衰敗，所以你睇到有一種矛盾性或者對比性嘅。
所以我諗我哋就唔好失咗個盼望啦。嗱，而以賽亞書3章18節4章1節咧，個到那日咧就同2章2節嘅在末後的日子咧又係對應嘅。咁如果你有興趣呢啲文學嘅嘢咧，你第日可以睇下啲參考書嚇。到那日出現咗4次，咁以賽亞書4章2節就話啦，到那日耶和華發生嘅苗咧必華美尊榮，地嘅出產亦都必為以色列逃脫嘅人顯為榮耀茂盛。咁係乜嘢含義呢？嗱，耶和華嘅苗裔係講緊邊啲人啊？就係捱過艱苦困難日子嘅人啦。但係呢班人呢，仍然存留啊。咁以色列逃脫嘅人係指咩人呢？就係猶大嘅餘民逃脫者。其實喺呢啲經文裏面出現咗5次咁多嘅。嗱，以賽亞書4章2節描述餘民，即係剩低落嚟嗰啲，即係話係冇離開耶路撒冷嘅。因為有啲人被擄巴比倫啊嘛。咁呢班剩餘嗰班人呢，係會點㗎？係從失望無奈會轉變成為有希望有前景。所以你諗下，即係佢哋俾巴比倫打敗，精英被俘虜去巴比倫嘅時候，剩翻落嚟嘅係啲老弱嘅人喺樹，即係佢哋其實好辛苦，好難啊！以賽亞書4章3到4節嗰個主題係啲乜嘢呢？就係話錫安得到潔淨成聖即係我睇呢段經文，我睇到一啲好好嘅信息就係，其實呢嘅事件引嚟嘅一定係創傷啦，係咪？咁我哋唔會輕視個創傷嘅。但係呢段經文佢指向嘅唔單止係講個心靈創傷，而係話呢班人得到潔淨同埋成聖。主以公義嘅靈同埋焚燒嘅靈呢，將錫安女子嘅污穢洗去。呢度有啲對女性嘅一個咁樣嘅描述呢，就唔係刻意貶低女性嘅，而係一路古代嘅文學都係咁樣嘅。又將耶路撒冷中殺人嘅血洗淨。那時呢，剩喺錫安留喺耶路撒冷嘅，就係一切住喺耶路撒冷喺生命冊上記名嘅，必稱為聖。即係呢班老弱嘅冇被俘虜去巴比倫嘅人呢，其實喺先知以賽亞嘅眼中呢，佢喺神嘅生命冊上面呢係有記名嘅，佢會被神呢係潔淨成聖嘅。而以賽亞書4章4節就形容呢，主嘅靈係咩呢？係審判嘅靈同埋焚燒嘅靈，係清洗耶路撒冷嘅血啦。當然你可以講神嘅靈好多方面嘅，有大能、有安慰、有保護，即係全部係正能量都得嘅。但係喺以賽亞書4章4節，佢講主嘅靈呢係審判嘅靈同埋咧焚燒嘅靈。咁你要平衡一啲睇佢，唔好話我中意嗰樣，我要嗰樣喎嚇。以賽亞書4章4節就形容主嘅靈呢係審判嘅靈，上帝嘅同埋焚燒嘅靈。上帝嘅靈係審判嘅靈同焚燒嘅靈，係點㗎？會審判同埋焚燒罪惡嘅。經過審判之後，上帝就會潔淨耶路撒冷嘅血。即係話我哋好多時候喺而家呢個時代係中意被人安慰嚇，俾人體諒，但係我哋唔會咁容易話我係有錯。我唔會講呢句嘢嘅時候，我根本就唔會開放我自己喺神嘅面前，讓神嘅聖靈去光照，更加唔會諗我需要改過。所以呢個位係好值得我哋去思考嘅，就係話，即係上帝嘅靈係審判嘅靈，係公義嘅靈。我哋冇一個人可以喺神嘅面前咧自誇嘅。如果我哋剛硬嘅話咧，你唔能夠柔軟嘅話咧，係你嘅問題。我自己都係學習呢樣嘢。如果我喺上帝面前，我淨係講我自己啱嘅話咧，咁咧我係冇資格企喺呢度講道嘅。好啦。以賽亞書4章3節佢話咧，剩餘留低嘅人咧，必被稱為聖。即係呢個係一個安慰嘅，即係嗰班被擄嘅人都好心酸㗎，留低嘅人都心酸。咁呢班人會被稱為聖，上帝係冇忘記剩低喺耶路撒冷嘅子民嘅。呢度係好有安慰嘅。佢哋經歷過耶路撒冷嘅衰落，眼見聖殿失去光彩。你諗下，聖殿俾巴比倫人走嚟攞晒啲嘢，你話有乜嘢意思啊？即係佢嘅信嘅神都唔做嘢喎，好似佢哋內心係好痛苦難言嘅。以賽亞書第4章5到6節嘅主題就話上帝嘅同在同保護。喺咁嘅矛盾情況，你諗下，被擄有班人精英被擄巴比倫，耶路撒冷嘅聖殿失去光彩，
剩翻落嚟嘅老弱殘兵，你點樣去講上帝嘅同在同保護呢？係咪呃緊自己呢？嗱，你睇下先知以賽亞點樣去講呢樣嘢先。耶和華也必在錫安全山並全會眾以上，使白日有煙雲，黑夜有火焰嘅光，因為喺全榮耀之上必有遮蔽，必有亭子，白日可以得蔭避暑，也可以作為藏身之處，躲避狂風暴雨。嗱，先知以賽亞就講啦，喺咁嘅光景，上帝係同在嘅，上帝係保護嘅。咁佢點樣保護同點樣同在啊？耶和華必喺錫安山上、全山上邊並各會眾以上，係對應緊呢喺出埃及記嘅時候呢，上帝喺西乃山上面顯現嘅。即係如果你讀呢段經文呢，你係好需要追翻去出埃及記，以色列人喺曠野流浪嘅經歷嘅，使到白日有煙雲，黑夜有火焰嘅光。嗱，如果大家翻過主日學嘅呢，你可能會想起係應該對應喺曠野時期呢，嗰個會幕係敬拜上帝嘅中心。而出埃及記13章22節嘅記載係乜嘢啊？喺日間呢係有雲柱，喺夜間係有火柱，總唔離開百姓嘅面前。即係咩意思啊？當呢班以色列人係流浪嘅時候，唔知方向嘅時候，上帝用雲柱、火柱指引佢哋。而以賽亞先知就用呢個佢哋嘅歷史經驗話俾呢班當時嘅猶太人知道，縱使巴比倫將精英分子擄去巴比倫，淨喺耶路撒冷嘅都好似冇乜作為嘅時候，要回想翻出埃及記嘅時候，以色列人流浪曠野，上帝係用雲柱、火柱帶領佢哋前行嘅。以賽亞書第4章第5節，佢就講出為乜嘢有呢啲雲啊、雲柱、火柱嘅現象呢？因為係乜嘢啊？喺全榮耀之上必有遮蔽。好特別，點解全榮耀之上有嘢遮下佢嘅呢？咁樣，我就認為呢個係講緊上帝本身嘅榮耀呢，都會有遮蔽嘅。即係你唔可能完全睇到上帝嘅榮耀。我哋好多時候睇到嘅上帝唔喺度啊，多過睇到上帝嘅榮耀同埋上帝喺度。所以喺以賽亞書第4章第6節就必有亭子，白日可以得蔭避暑，也可以作為藏身之處，躲避狂風暴雨。雖然你好似話上帝嘅榮耀遮住咗啫，咁你有咩實際嘅感受啊？喂，你曬嘅時候，原來呢有個地方有個亭俾你遮陰啊，仲有可以俾你藏身，有個亭喎，藏身喎，仲躲避風雨。所以喺咁嘅情況，你見唔到上帝榮耀，唔等於上帝冇榮耀，亦都唔等於上帝唔喺度，亦都唔等於上帝唔做嘢。呢個係咁樣嘅。嗱，呢個係為咗人嘅好處，同樣係我哋需要有遮陰之處。呢段經文對聖殿更新嗰個主要係講乜嘢呢？係佢回歸去出埃及記嘅會幕嘅經驗，係一個好艱難嘅經驗，重尋上帝嘅榮耀。即係喺先知以賽亞就用翻呢個佢哋嘅歷史經驗話俾佢哋聽。你去喺個咁艱難嘅時候，你去再去祈禱，去尋求上帝嘅榮耀。經歷審判嘅靈同埋焚燒嘅靈嗰個潔淨，大家明唔明呢段經文嗰個主要嘅含義喺呢度啦？嗱，對於被擄同埋被逼流散嘅經驗呢，就一定同創傷嘅記憶有關嘅，冇可能冇創傷嘅。你睇詩篇裏邊有好多呢啲記載，因此咧近年研究舊約聖經嘅學者都開展呢一個創傷記憶同希望嘅研究，兩方面嘅喎，創傷記憶同埋希望。如果你淨係創傷記憶呢，就唔係聖經嘅中心點嚟㗎嚇。被擄到巴比倫嘅先知有咩人啊？有以西結。被擄時期選擇留喺耶路撒冷嘅有耶利米。咁我哋可能對舊約聖經嘅唔係太熟悉，但係你要知道嗰段時間呢，王國沒落之後呢，即係進入即係被擄嘅時期呢，嗰段時間我最想睇嘅，即係每段經文每卷書我都想睇，但係呢，嗰段時期係好刻骨銘心嘅。即係佢哋已經冇咗個大衛王朝啦，所羅門嘅王朝都冇埋啦，佢哋只係喺外族嘅控制底下，佢哋嘅敬拜其實好無奈嘅，即係佢敬拜一個俾外族打敗咗嘅上帝，而喺當時嘅人就覺得人哋嘅上帝、人哋嘅神打低我嘅神，咁你諗下佢點樣去敬拜呢？所以其實係好鬱悶，而先知喺嗰段時間呢，
係要教導同牧養呢，係花好多氣力嘅。即係你講上帝嘅偉大、上帝嘅榮耀，佢實在經歷嘅係另一件事啊嘛，係咪？嗱，如果我哋接受以賽亞書裏邊有3個部分嘅話呢，第二以賽亞就大概喺主前嘅550年嘅時候呢，就鼓勵嗰啲被擄到去巴比倫嘅猶太人呢，你有一天翻去耶路撒冷重建。所以被擄歸回、重建聖殿、重建城牆、重建聖民，呢個就係嗰段時間嘅好重要嘅主題嚟嘅。被擄之後嘅小先知書有哈該啦，哈該書嘅主題就係重建耶路撒冷聖殿。撒迦利書呢，撒迦利亞書就話主題就係聖城嘅復興。馬拉基書就話要回歸轉向上帝。我哋成日講馬拉基書叫我哋即係奉獻，其實嗰個唔係個真正嘅主題，而係翻回歸上帝先係最重要嘅主題。嗱，由此可見呢，喺被擄時期其實有3種人嘅，有3類人。第一類人呢，佢係被逼離開咗耶路撒冷，流散到巴比倫嘅猶太人，咩但以理嗰啲咪係咯嚇。流散到巴比倫嘅嗰啲猶太人同埋佢後代呢，係翻去耶路撒冷。你要諗下嗰班人嘅後代翻去耶路撒冷唔簡單㗎。呢班人翻去重建嗰班人，其實聽阿爸講耶路撒冷係乜樣嘅啫。其實佢哋自己唔好知係乜嘢嘅，但係佢哋卻係願意擺低佢哋喺巴比倫已經建立咗嘅嗰個即係安定生活，翻去重建。咁另外就一批啦，第3批係自願留低或者係堅持留喺耶路撒冷嘅猶太人，或者佢根本走唔到嘅。咁所以其實係有3班人。咁喺禱告同埋思考之後呢，我就講到嘅題目就係用從耶路撒冷重建嚟去睇孫德家嘅重建。經文就係用以賽亞書第4章第2到第6節。嗱，講到內容有3個部分。第一部分就係以色列人佢受創傷嗰個感受。第二部分係以色列人被潔淨嘅經歷。第3部分就係靈命更新重整嚟去領受神俾我哋嘅使命。我唔係講人嘅意思，我係講聖經嘅説話。當然你可以話我喺呢個處境底下，我已經帶咗一啲嘅問題去閱讀經文啦，係咪先？咁呢個冇辦法嘅。但係我哋要真係去進入經文嘅世界，明白經文嘅意思，同埋去辨別呢個時候係咪神對我哋講嘅説話。所以我知道講乜嘢，大家都可能有唔同嘅反應。但係我覺得我要講嘅就係我從聖經裏邊領受嘅説話。人嘅説話講得太多啦。好，首先以色列人呢係受創傷嘅感受，流散一定係承載咗好多創傷嘅經驗同埋記憶嘅。我唔係唔識呢啲嘢，不過我自己，你問我自己，我係覺得長期即係仲係停留喺受創傷嘅經驗，其實係唔係聖經嘅教導嚟嘅。不過你話係咪一下子你就可以擺脫到呢？當然唔係啦。所以我哋係要明白體諒嘅。嗱，以斯拉咧，佢作為係難民，你有冇諗過以斯拉呢個先知係難民嚟㗎？佢都係難民嚟㗎，唔係講笑喎。其實係一個好重要嘅研究嘅題目，所以即係我哋要可以讀多啲舊約聖經，即係以斯拉、尼希米嗰啲嘅書卷，喺呢段時間係好有用嘅。不過被擄嘅人呢，係需要繼續生活嘅。你睇但以理就係嘅，佢要繼續生活喺皇宮裏面要做官㗎嘛，係咪？被擄嘅群體係需要繼續生存嘅，佢唔可以成日都係即係噏噏耷耷咁樣嘅。嗱，流散者唔可能長期活喺被創傷嘅感受底下，我哋都係嘅。佢哋需要走出嚟，即係我哋都要走出嚟。我今朝先同一個牧者傾佢哋教會嘅經歷啊，佢一口就講即係佢唔覺得要停留喺嗰度。我完全明白，即係我都係咁樣睇。不過可能佢比我再前啲，就話即係你唔諗就冇嘢啦。咁即係我自己就覺得唔係嘅，即係都係有啲影響㗎。嗱，以斯拉同尼希米正好就係一個例子啦。佢哋要勇敢嘅站喺外邦君王面前服侍，同時佢要堅持猶太人嘅信仰。你諗下嗰個掙扎係好大嘅。如果佢承受嘅壓力好大，佢已經係被俘虜到去巴比倫，佢流離失所，佢嘅創傷佢要自己處理。但係佢另一方面又俾人揀咗去皇宮裏邊，咁佢要係做王嘅裏邊嗰啲嘅工作，其實好無奈嘅，都唔想做啊！即係你拜偶像啊嘛，但係你又要為成個群體去頂喎。咁你可以諗下，即係以斯拉尼希米其實呢，佢個內心係唔容易過嘅。即係大家唔知有冇體會到呢一點嚇。嗱，流散同被擄其中一個主題就係話，
上帝都會臨在喺異鄉嘅。咩叫異鄉啊？耶路撒冷以外嘅地方。呢個正係喺呢段時間猶太人咧特別體會到，佢嘅上帝唔係淨係耶路撒冷嘅上帝，佢嘅上帝係全地嘅上帝。即係你會諗下，喂，點解佢會諗到呢啲嘅神學嘅觀念啊？就係因為佢哋嘅經歷被流散嘅時候，佢發覺咦，上帝冇離開我喎，咁先會睇到上帝臨在喺異鄉。而以西結書1章嘅異象就係話，上帝唔會被局限喺耶路撒冷。嗱，呢個好緊要嘅，我哋讀聖經嘅時候一定要讀得到，就係話呢，佢哋係喺個困苦經歷嘅底下睇到上帝唔係淨係限喺個西乃山嗰度，唔係喺錫安山上面嘅。上帝係全地嘅上帝啊，所以呢個係用血淚換取翻嚟嘅屬靈經驗嚟。啊，以西結書第10章15到22節就話啦，上帝嘅榮耀呢離開咗耶路撒冷，去咗巴比倫喎。哇！呢句話好緊要喎，即係話上帝係周圍都可以去嘅喎。耶利米書29章4到7節就提醒嗰啲被擄去到巴比倫嘅猶太人啦，你要為流散嘅城市求平安，為這城求平安。呢句成日都大家聽過啦，係咪？流散嘅群體佢冇咗國族身份㗎，仲係猶太人嚟，你當你係二等公民嚟嘅。不過佢哋係唔能夠失去屬靈嘅內涵。你冇咗國族嘅身份唔緊要，你嘅屬靈內涵係唔可以冇嘅。因此聖潔係上帝對呢班子民嘅要求。點解以賽亞書42章講到呢班人被潔淨呢？即係你俾外族統治係好可惜嘅，但係你嘅屬靈內涵都冇埋咧，仲可惜。聖潔嘅質素就係呢個被擄群體嘅身份，與其他群體係有所分別。所以喺呢個位裏邊咧，聖經佢唔係唔注重人咧係有受創傷，而係話你從呢個經驗走出嚟，你要去明白你係一個被神揀選嘅群體。你要活出聖潔，仲有係被擄嘅群體呢，係被上帝塑造成為一個宣教群體嘅。所以你可以問，即係舊約聖經點樣培養到宣教嘅意識呢？有人就話有，有人話冇嘅。我今日唔同你講舊約學者啲嘅睇法，但係喺以賽亞書特別明顯呢，就係話呢個受苦嘅僕人，或者呢個係以色列嘅群體成為萬國嘅光，係經過一個過程嘅。以賽亞書第49章5到6節咁樣講喎。阿耶和華從我出胎就造就我做佢嘅僕人，要使到雅各歸向佢，使以色列到佢嗰度聚集。原來耶和華睇我為尊貴，我嘅神亦都成為我嘅力量。佢話你做我嘅僕人啦，使雅各眾支派復興，使以色列中得保存嘅歸回，尚為小事喎。即係上帝對即係以賽亞講呢啲事好小事啊！我仲要使到你做外邦人嘅光，叫你施行我對我嘅救恩，直到地極。所以你諗下，對嗰班當時即係咁凄慘嘅以色列人嚟講呢，佢話上帝保到我已經係好叻㗎啦咁。但係神對即係以賽亞話唔係啊，唔止咁簡單㗎，我要你成為一個外邦人嘅光嘅群體嚟㗎。所以喺呢個位，你諗下，我仲係喺度諗起自己嘅流眼淚嘅時候，我點可以承擔呢啲嘢啦？呢個就係正正嗰個問題。咁我哋點樣由一個點低谷行翻出嚟，又可以明白到聖經嘅教導，再行多步嚟去做到先至以賽亞書所講嘅嗰個使命呢？咁呢個係我讀經文嘅時候，我覺得好重要嘅地方。嗱，被擄嘅群體或者流散群體係將要成為外邦人嘅光。我哋要諗呢樣嘢。究竟點樣走出受創傷嘅經驗同埋記憶呢？真係唔係咁簡單嘅。你要成為上帝嘅僕人，成為外邦人嘅光，點樣先做到呢？我就諗起呢，盧雲神父佢有一本書叫《受傷嘅治療者》（Wounded Healer），係講緊耶穌嘅。耶穌佢係醫治者，但係佢係一個受傷、被傷害嘅醫治者。佢醫我哋，但係佢自己被傷害。醫治創傷，繼續生活。懷住慈悲憐憫嘅心待人，願意聆聽其他人嘅心聲，同哀傷嘅人同行，幫助人揾到上帝，揾到希望。呢個係我哋應該做嘅。被擄嘅群體或者流散嘅群體離開咗熟悉嘅土地，唔能夠再參與聖殿崇拜。你要諗喎，聖殿喺耶路撒冷，佢哋被擄嗰啲去咗巴比倫，佢要首先重建宗教上嘅身份。冇咗個身份㗎啦，冇外在嘅聖殿，
但係唔能夠失去咗內在嘅神性。嗱，呢個係呢段以賽亞書裏邊嘅好緊要嘅教導。上帝聖潔嘅子民呢個身份係一個喺異邦宗教社會裏邊嘅自我肯定。如果冇埋咧，呢個群體冧咗都得㗎啦。被擄嘅群體或者流散嘅群體喺異鄉係少數嘅群體，勢孤力弱，肯定嘅。嗱，以斯帖記嘅信息咧就提醒我哋咧，上帝喺異邦咧係隱藏地臨在 （hidden presence）。因為全本以斯帖記咧係冇一隻字提到上帝嘅。咁你話喂，冇講上帝喎，就係因為作者係好犀利，唔用上帝嘅名，但係你睇成卷書你就會睇到上帝一路嘅即係保守以斯帖，同埋透過佢嚟去幫助成個以色列嘅群體。啊，焉知你今日得咗皇后嘅位份，係為咗你做神嘅工作。所以你要明白舊約聖經裏邊有好多文學嘅特色喺度。喺彷彿冇上帝嘅地方，上帝仍然臨在。即係如果我哋嘅信念就話，喂，我睇唔到上帝喎，咁我哋要睇翻舊約聖經，即係特別係喺被擄嗰啲時期嗰啲書卷，上帝係邊度都喺度嘅。上帝管理嘅範圍唔限於以色列或者猶大，同時包括埋外邦嘅地區。呢個弱勢嘅群體嘅自我意識往往係內向同埋自保嘅。舊約聖經呢，佢啱啱有一種相反嘅教導，就係你要成為外邦人嘅光。你諗下呢個只係聖經嘅真理，即係唔好自己縮減咗佢喎。第二就係以色列人要被潔淨嗰個經歷。上帝嘅心意係要醫治以色列呢個受傷創傷嘅群體，成為一個宣教嘅群體，作外邦人嘅光。嗱，喺醫治嘅過程裏邊呢，以色列嘅群體又發現自己唔單係受害者，同時都係罪人嚟嘅。嗱，呢個發現好緊要㗎。如果佢唔發現呢，咁就冇進步㗎啦。喺上帝眼中仲未達到聖潔公義嘅標準。所以如果我哋淨係停留喺我嘅心理狀態，我嘅感受呢，其實係有啲問題嘅。嗱，以賽亞書第4章3到4節，我唔再讀啦，即係頭先講嗰段經文嚇。當人自以為義嘅時候，上帝公義嘅靈同埋焚燒嘅靈係會臨到嘅，揭開人內心嗰個虛偽同埋黑暗。其實人人都有。嗱，人對醫治嘅理解同聖經嘅對醫治嘅理解呢，係可能有落差嘅。嗱，我用我自己做例子，我嘅筋腱係老化嘅，即係人都知道㗎啦嚇。即係你掂一掂啲痛處係點啊？哇，唔得了喎！我有時唔想俾人掂㗎喎。我期望嘅醫治個結果係唔會痛啊嘛，大家都明啊，係咪？如果你有髖關節問題啊嗰啲，你都知道。我梗係我嚟俾你醫，梗係想我之後唔痛。不過唔係喎，我未醫好嘅時候，你搞到我更加痛喎。你唔碰我痛處嘅時候，我就唔會痛。咁我就諗啊，我何必嚟呢？咁樣我太太都係㗎。我哋去睇醫生嘅時候，佢話我去受酷刑啊。咁我都覺得好慘。咁係咪真係要咁㗎？係咪啊？有冇啲無痛醫治㗎？咁樣即係我暫時未發覺呀。咁啊有一個運動治療嘅弟兄咧，佢見我行嘅姿勢有啲問題咧，佢就已經講俾我聽，你而家有啲位置有啲問題。佢就而家冇做運動治療，叫我佢屋企就指導我瞓喺個地席上邊咁樣。咁啊最後咧，佢就教我瞓喺地席攞個圓筒喺度碌下碌下碌啦咁。咁我真係翻去碌下碌下碌喎。咁咧就點樣咧？我由大腿到小腿碌親都痛喎。打側邊咧，嗰成條筋咧即係落去咧又痛喎。咁我初哎呀嗌救命咁樣。咁咧呢個過程都有好幾個月啦。即係你見我而家企得到咧，都係好感恩啦。我如果講俾你聽，我企喺度唱詩咧，其實好委屈㗎。我幾咁想嗰個領詩嘅話，唔係淨係嗰啲長者可以坐低啊，係講埋嗰啲有需要嘅人都可以坐低。因為我驚我坐低，你又覺得我做咩要唔企起身喎？唔尊重你都唔係好老啫咁。其實我有我個人嘅問題啊嘛。其實有啲30分鐘嘅敬拜，我係差唔多10分鐘已經好辛苦㗎啦。不過而家你見我企咁耐都 OK 咧。即係話我接受咗個治療之後有啲反應，我就學咗個道理就話，即係我天天嘅去練習咧，由好痛而家變到係冇咁痛，即係你唔知係我都可能好忍得痛嗰個人嚟㗎啦。原來不痛不通則痛喎，痛則不通呢個道理大家都知啊。筋膜要放鬆，血氣要暢通，必須要將啲淤塞嘅嗰啲地方清理，大家都會有會心微笑啦，係咪？讓血氣暢通，
不過我經驗咧係咁喎，我越係諱疾忌醫咧，我就越拖延嗰個得醫治嗰個時間，係咪啊？一定係咁啊！經文教訓我哋，你要獲得醫治咧，你要轉眼仰望上帝，而唔係不斷嘅講我自己受傷害。呢個係我自己嘅領會，即係喺我自己身上我咁樣睇啦。當人封閉自己，唔願意開放自己聽上帝嘅話，我只係活喺我自己嘅盲點嘅裏面。呢個係我自己係我病人嘅個人體會啊！嗱，先知以賽亞提醒以色列人，你唔好被受創傷嘅感受蒙蔽你自己唔完美。你係要接受上帝嘅審問㗎，你要接受上帝嘅潔淨同埋赦免。以色列群體被醫治、被潔淨，由分裂走向合一。被上帝揀選嘅以色列人呢，係有血有肉嘅人嚟嘅，人就係有人性㗎啦，有私心，呢個就一定㗎啦，唔使講㗎啦。牧師、傳道、執事、部長，所有擔任領導崗位嘅人都有人性嘅軟弱。我講呢句話你都唔會反對啦啩？我自己覺得我自己都有我嘅軟弱㗎。基督徒有靈性又有人性。嗱，當我哋靈性好嘅時候係點樣啊？我哋可以透過靈性嚟掩蓋我人性嘅軟弱，即係好似兩把聲音啊，天使同魔鬼咁。魔鬼嘅聲音我唔聽佢咁。不過當我哋嘅靈性差嘅時候呢，人性嘅軟弱係可以掩蓋嘅靈性㗎喎，係咪啊？啱唔啱啊？你哋都好明白㗎，係咪？嗱，如果我冇自省嘅能力，我就唔會，即係我又會不自覺咁樣呢，係以靈性嘅嚟包裝人性嘅軟弱，呢個最慘啊！如果冇自我節制，我就刻意用靈性嘅身份嚟去達到人性軟弱嘅目標，或者我去呃人哋啦。嗱，呢個就我覺得係好悲哀。當基督徒嘅靈性係好嘅時候，係會係睇重自己嘅言行，會唔會誤導到弟兄姊妹？係咪會造成教會受傷害？即係我哋靈性好嘅時候會識咁諗。不過當我哋靈性唔好嘅時候呢，我哋就會，我用有可能啦嚇，不顧一切，玉石俱焚，即係講得俗話啲，幾年前嘅攬炒，即係我唔好，你都唔會好得去邊。嗱，對於好多唔喺執事崗位服侍嘅弟兄姊妹，即係大家唔知事情嘅因果呢，即係唔知頭唔知尾啦，只有一個印象嘅啫。如果我係你哋都會話亂，你班人點做嘢㗎？咁樣一定係咁樣諗。有啲人會追尋事件嘅因由，有人覺得我花時間去揾都係公説公有理，婆説婆有理㗎啦，揾嚟都嘥氣。如果話某啲人受傷害嘅，我覺得係所有人都受傷害。留低落嚟嘅傳道人，佢哋都受傷害。站出嚟嘅執事都受傷害嘅。喺執事會裏邊冇投票權嗰兩位顧問牧師，你話有冇受傷害啊？其實都幾無辜㗎，我哋呢兩個係咪先？即係其實係呢個係神託付俾我哋一個唔能夠逃避嘅責任，係咪啊？即係你呢個係作為牧者嘅嗰個即係個使命。如果我唔係牧者，我可能有第二個選擇㗎啦嘛，你明唔明我意思啊？啊，你同我都係咁樣諗㗎啦。但係你作為牧者，你就唔能夠抌低個羊群，死都要撐落去。為乜嘢呢班人仍然要緊守崗位呢？冇錢收喎，有啲係咪？你啲執事，你見到佢家庭時間都縮少㗎喎，就開會開到暈㗎喎。為乜嘢呢班人仍然要承受誤解、流言蜚語呢？我真係會諗點解佢哋咁辛苦呢？上帝嘅醫治已經喺孫德家開始咗㗎啦。如果要分裂，我哋喺2025年應該分咗㗎啦，即係散咗㗎啦。好感恩上帝保存咗我哋，但係我哋唔好存僥倖嘅心。我哋應該喺上帝面前呢，求聖靈嘅光照，揭開我自己嘅盲點，反覆思想我自己喺我嘅前設係啲乜嘢先，我嘅推論係點樣㗎，我嘅結果係點樣㗎。讓我自己避免疏忽犯錯，即係我都會不斷諗我自己有冇錯。我哋要喺上帝面前清心，反問自己：你係為乜嘢侍奉先？你係為咗錢？你為咗權力？你為咗名譽？你一定要問上帝：我係咪咁樣？雖然我哋唔係完美，但係我哋首先要過咗呢啲關，喺上帝面前，我哋能夠坦然無懼。究竟我係想改善啲乜嘢呢？先可以完全或者接近嗰位完全嘅上帝，我可以喺佢面前侍奉呢？其實唔係做啲乜嘢咁緊要啊，係我係邊個先係最重要。我自己都搞唔掂，
你做啲嘢點可以蒙神嘅悅納同埋帶出一個後果呢？所以幾時都係內在嘅生命行先。以賽亞書4章3到4節嘅主題就話錫安佢得到潔淨同埋成聖。咁我要點樣做可以得到潔淨同埋成聖呢？即係大家要問喎。每日清早嘅起身，我好少咁講啦，但係跪喺度祈禱，跪喺度祈禱，因為唔係我哋嘅能力。我哋禁食祈禱，張牧師好着重我哋有祈禱會啦，禁食祈禱啦，讓我哋剛硬嘅心軟化落嚟，讓聖靈光照我哋，讓我哋睇到我哋自己嘅人性，呢個好重要嘅。當我哋深深嘅意識自己，我係一個蒙恩嘅罪人嚟嘅啫。喺呢個時候，我哋就唔會單單係即係睇我係一個受害者嗰個咁嘅角色嚟去得到醫治，而係我會更加明白我嘅罪得神嘅赦免。你係邊個先得㗎？神都咁樣接納你，所以呢個我好鼓勵大家嚟去有呢個屬靈嘅操練。你用咩形式去操練都唔緊要，你真係謙卑嘅祈禱。第三就係靈命更新同重整，領受使命。以賽亞書嘅表達呢，受創傷嘅心靈嗰個心聲啊，即係我哋一定有嘅。對受創嘅經驗要重新去解釋嘅，而幫助我哋呢班受創傷嘅人呢，情緒同埋呢，同嗰個受創傷嘅事件呢，再聯繫，會 reconnect， 即係話咩意思啊？你唔知有冇去探訪過啲我咁樣講好似對啲長者有啲冒犯，不過真係有啲長者呢，你探佢嘅時候呢，佢係不斷由佢細個開始講起嗰啲嘅即係慘事喎。細個冇書讀啊，走爛啊，食樹皮啊，乜嘢食老鼠啊咁啲。點解我咁講呢？我由細都聽到大嘅呢啲嘢。咁好啦。嗱，咁我覺得咧都好明白嘅，但係我哋係喺信耶穌之後咧，我哋對以前嗰啲受創嘅事件咧，我哋需要有個新嘅角度去做詮釋嘅，即係你唔係仲係咁樣講咁樣嘅。咁我簡單講啦，我都接觸過院牧事工嗰啲訓練。院牧事工嘅訓練裏邊咧，做院牧咧有一個部分咧係要有自我了解一個小組。佢哋直情係將心裏邊啲嘢挖出嚟，譬如童年成長嘅經驗啊，所有負面經驗啊，或者父親嘅形象啊、母親嘅形象啊，點樣影響到佢自己？點解啲院牧要搞咁多嘢㗎？原來佢哋咧其實大家個關係深到可能比佢屋企嘅另一半更深啊！佢另一半唔知佢嘅底細啊，佢嗰啲同學仲知道添啊？點解呢？因為咧喺醫院嘅環境裏邊咧，病人同病人家屬嘅情緒狀態係非常之唔穩定。佢哋講一句，即係，唉，做人真係冇意思啊！如果你係回應佢嘅時候，你係應該點回應佢呢？如果你自己一諗起，哎呀，我都係好辛酸㗎咁，跟住你就答係咯，做人真係好慘㗎，咁就大件事啦。咁你就應該唔可以去繼續去探訪啦，因為你唔係幫佢啊，你繼續害佢喎。咁所以呢，即係嗰個院牧係需要自己處理咗自己嘅一啲內心嘅矛盾，佢先可以去幫人。如果唔係呢，其實佢就係即係幫唔到人嘅。好啦，咁到呢度你要 reconnect 嗰個以前個故事，即係你講翻出嚟，你唔會再好嬲。有啲弟兄姊妹就話呢：哎呀，真係今日唔好彩啦！我翻工呢，一日撞到嗰個人3次，即係佢最憎個塞嗰個人啦，係嘛？咁嗱，如果如有類同咧，實屬巧合。但係當你信耶穌之後，你自己能夠明白神嘅恩典咧，你就可能會有突破。其實你點可能唔見到佢嘅啫？係咪？你唔見到佢，你記憶都有佢噶嘛？你會諗到佢㗎。但係咁，你又試下有啲人咁講啊。其實你成日諗住佢，咪你自己害自己？係咪？你做乜要成日諗住佢啫？咁但係你唔諗又唔得喎，情緒嘅嘢就咁爆出嚟嘅喎，自己嚟嘅喎。但係我哋可以嚟學習就話，我係喺神嘅面前嚟去重新去解釋呢啲事。咁你咪睇嗰啲金像獎嗰啲歌手咪出嚟講嘢嘅？佢話好多謝邊個咯，亦都好多謝當年啊邊間公司又唔請我咯，或者係邊間公司又點樣係唔俾我去出碟啊嗰啲啊。如果唔係佢點激發我今日嘅成就咧？咁有冇聽過呢啲乜嘢？聽過啦。咁你重新去詮釋嗰件事嘅時候，其實咪好咯。嗱，以賽亞書佢唔單表達創傷嘅經驗，同時係帶出一個復原力啊 resilience 嘅希望。即係話我哋要諗下你點樣復原先。你淨係講傷係冇乜意思嘅。
以賽亞佢面對政治上嘅災難，佢睇係上帝嘅審判，佢好矛盾嘅。即係諗下，即係教會有問題都係一個可以咁樣睇嘅。以賽亞書6章1到5節係一個創傷性嘅宣言，對象就係犯罪嘅以色列人。以賽亞書嘅異象係經歷上帝嘅同在，上帝喺聖殿同埋喺至聖所臨在。你諗下，以賽亞書第6章先知以賽亞點樣蒙召嘅？喺聖殿嘅至聖所。嗱，喺頭先解釋俾你聽嗰個背景底下，先知以賽亞蒙召。以賽亞嘅異象就係進入聖殿嘅至聖所嗰度，佢竟然見到上帝。以賽亞並唔係祭司圈嘅人嚟㗎，佢卻係被容許進入聖殿嘅至聖所，仲可以見到上帝。嗱，以賽亞面對舊約聖經出埃及記嘅嗰個記載，嗰啲人見到上帝係會咩㗎？死㗎！你諗下佢內心係幾大張力，但係以賽亞見到上帝嘅榮耀唔使死喎，係咪好特別啦？嗱，上帝讓到以賽亞見到異象，佢經歷上帝嘅臨在，重新有個新嘅視覺去睇現實。以賽亞經歷上帝嘅臨在，加增佢對上帝嘅畏懼同驚訝。佢點樣答上帝啊？我係罪人啊！即係你唔好，我邊有資格侍奉你啊咁樣。但係喺出埃及記3章5節，摩西喺聖地就要除鞋喎，你記唔記得啊？以賽亞喺神聖嘅主面前就話：喂，我係嘴唇不潔嘅人，我係住喺嘴唇不潔嘅民之中喎，咁樣。咁即係猶太人背叛咗上帝，結果係睇唔見同埋聽唔見上帝。呢種嘅集體創傷咧，係因為猶太人嘅集體不聖潔，好大件事。以賽亞書4章3到4節講緊咧，就係我唔讀嗰啲經文啦。上帝以公義嘅靈、焚燒嘅靈去潔淨，以賽亞都一樣嘅，被上帝潔淨咗佢。當我哋深深意識到自己嘅不配，但係上帝仍然係呼召你嘅時候咧，你係會喺上帝面前崩潰嘅。唔知有冇人有呢個感覺啊？我頂唔順喎，我會為自己痛哭嘅喎。所以我會觀察上帝嘅作為，就係話我哋以為係冇希望嘅時候，上帝就感動一啲人企出嚟，唔係你口才勸佢出嚟做神嘅工作嘅喎。你有乜嘢可以說服人啫？好薪水咩？好待遇咩？即係神，即係好尊重咩？唔一定啊。係你願意為咗上帝對你嘅恩典嚟去擔呢個十字架嘅啫。所以即係呢個係上帝嘅感動。當你覺得你係一無所有、一無是處嘅時候，但係上帝仍然對你講嘢，佢話你嚟服侍我。你諗下，你諗下呢個係咪好即係好難頂啊？係咪先？喂，上帝你放過我得唔得啊？咁樣你會對上帝話：喂，我唔掂過，我唔配過。好似摩西咁講，我唔得啊，我冇力量嚟啊，上帝。不過上帝好似唔肯放過你嗰度先大件事喎，不斷嘅喺你內心發出呼聲。唔知大家有冇呢個感覺？你唔願意，你想逃避上帝嘅感動。但係呢個感動係揮之不去，好似約拿咁樣嘅喎。直到一個點呢，就當你嘅掙扎去到盡嘅時候啊，上帝我唔同你拗啦，你想點就點啦。咁你停嘅時候呢，你就會好似今日唱嘅詩歌，我完全奉獻俾上帝。即係呢個我相信有弟兄姊妹有經歷嘅。一個願意完全奉獻俾上帝嘅人呢，佢嘅生命係有改變嘅。上帝將會用呢個經歷咗生命更新重整嘅人呢，嚟去服侍佢嘅弟兄姊妹咧，你都會發現咧，呢個人會咁喎，唔同咗喎。以前佢係咁，而家咁嘅喎，你會發現咗嘅。一個生命冇更新重整嘅人咧，佢係會點嘅咧？佢係會要求其他人咧去遷就佢嘅。喺教會充滿難處嘅時候咧，佢都處處以自己嘅好處出發嘅。你會觀察到嘅。教會更新同復興係需要有心有力嘅人。將孫德家放喺心上面嘅人，即係唔係你有咩即係好三頭六臂，而係你將呢個屬靈嘅家擺喺心裏邊，處人處事嘅時候，你唔好斤斤計較。感恩上帝係感動弟兄姊妹咧，願意繼續奉獻金錢支持孫德家。呢個就係大家對教牧團隊同信徒執事團隊嘅信任。其實你望下，真係好多嘢都好有保留，但係神感動。如果上帝感動你喺孫德家面對難處嘅時候，你唔係退縮，你係勇敢站出嚟參與侍奉嘅話，我已經好欣賞㗎啦。
但我會鼓勵你哋唔好單打獨鬥。單打獨鬥，遲早你會係會頂唔順嘅，係要凝聚力量嘅。嗱，以賽亞書第4章5到6節佢就咁樣講啦嚇。耶和華也必在錫安全山並各會眾以上，使到白日有煙雲，黑夜有火焰嘅光。因為喺全榮耀嘅上帝之上啦，必有遮蔽，必有亭子。白日可以得蔭避暑，也可以作為藏身之處，躲避狂風暴雨。喺風風雨雨嘅日子，耶和華都必定喺錫安全山上邊，並且喺全會眾以上。經文提醒我哋睇見嘅唔係意見分歧嘅會眾，即係網絡大家100個人有100個意見都唔頂嘅，而係話上帝喺聖山上邊，呢個好緊要。上帝喺聖山上邊，上帝使到白日有煙雲，黑夜有火焰嘅光，係重述以色列人呢走曠野路嗰個經驗。上帝喺白日用雲柱，夜晚用火柱帶領以色列人前進。你問有咩方向啊？邊度識方向啫？摩西都唔知咩方向，但係神帶佢哋。榮耀嘅上帝係會遮蓋同埋保護以色列人嘅。走路疲乏嘅時候，有個亭俾佢休息，避暑躲避狂風暴雨。經文就提醒我哋，上帝為以色列人遮風擋雨。同樣嘅，上帝都願意為孫德家遮風擋雨。靈命更新重整，領受召命呢，我哋首先要學習成為跟隨主嘅人，先可以成為帶領人嘅領袖。呢個好緊要。你先做跟耶穌嗰個先啦，你然後先可以帶人㗎。牧者執事係教會嘅領袖，但係首先係上帝嘅僕人嚟㗎嘛。我哋係上帝嘅僕人，呢個首先要搞清楚先。教會領袖唔可能討好每一個人㗎，重要嘅係處人處事要情理兼備，更加重要嘅係要辨別上帝嘅心意。呢樣嘢難過做嘢嘅，你唔明上帝做乜，你搏命去做都唔得㗎。教會唔能夠群雄無首㗎，呢個一定係咁㗎。求上帝為孫德家預備靈命更新重整又領受使命嘅教會領袖，包括牧者同埋執事，同埋各個部長、各個即係唔同嘅部員啊等等。嗱，總結啦，以賽亞書第4章第2到第6節嘅主題呢，就係耶路撒冷嘅重建。喺孫德家嘅處境讀呢段經文呢，就從耶路撒冷嘅重建嚟去睇孫德家嘅重建呢，我就提出有從經文裏邊學到3點嘅教訓啦。第一點呢，就係以色列人受創傷嗰個感受，我哋唔可以唔理嘅。第二就係以色列人被潔淨嘅經歷啊，由被創傷要去重新體驗，我都需要被神潔淨嘅。第三就係靈命更新重整嚟領受個使命啊，即係我哋唔能夠再即係咁樣沉落去㗎啦。願上帝係帶領大家進入經文嘅世界，即係我講嘅嘢冇乜所謂嘅啫。你進入經文嘅世界，領受經文嘅信息，呢個最重要。對照孫德家嘅處境，你嚟去理解，求神嘅聖靈話俾你聽，你聽到啲乜嘢？同時你站喺孫德家嘅處境去讀呢段經文嘅時候，你去問上帝嘅心意係啲乜嘢？嗱，我哋要需要印證我嘅感受，唔係對號入座咁樣去讀經，要避免借用經文去講自己嘅話，呢個好緊要啊！個個人都有呢個可能，但係你不斷嘅祈禱，不斷去問神呢，我哋先可以能夠聽得出邊啲唔應該講，邊啲係神嘅要我哋講嘅。另一方面，我哋解釋經文呢，需要按時分糧嘅，要切合嗰個處境需要。如果唔係，我哋就變咗離地。咁我就希望呢，大家明白，牧師係人，我係人嚟嘅，我講到都唔可能令所有人滿意㗎。我嘅原則就係嚴格根據聖經嘅意思同處境嘅互動，講我領受上帝嘅説話。個個人都有佢嘅領受㗎，冇問題㗎。我肯定係有好多限制㗎啦。我喺禱告裏邊，我嘅任務就係完成宣講聖道嘅責任。但我好深信神嘅話語係有佢嘅力量嘅。我好希望上帝向各位內心裏邊講説話，讓我哋即係有就嚟農曆新年啦嘛，係咪？農曆新年又有個新開始，孫德家呢，亦都應該又有個新開始。我哋一齊有個祈禱好嘛？我哋嘅主，我哋嘅神，
我哋知道我哋喺你嘅面前，我哋要首先謙卑，首先我哋唔可以嚟去自以為是，我哋要問神啊，我有冇諗錯嘢？我有冇講錯嘢？我有冇做錯嘢？喺你嘅面前要求你嘅潔淨。我哋唔可能完全嘅，我哋一定有問題嘅，一定有盲點。但係我哋求你，讓我哋嘅盲點，我哋嘅軟弱，唔好妨礙你嘅工作。我哋嘅軟弱唔好成為一個攔阻，因為神你嘅心意就係要更多人去走近你，喺教會裏邊去敬拜你。如果我哋有無知或者疏忽，係講一啲嘢，做一啲嘢，影響咗教會嘅合一或者係嗰個前進嘅時候，求你恩待我哋，赦免我哋，憐憫我哋，亦都讓我哋能夠睇到神你冇離棄孫德家，你係繼續嘅默默嘅與我哋同在，你係樂於見到我哋靈命更新重整嘅，我哋就期待見到你親自復興孫德家嘅作為，唔係我哋人用咩嘢計劃、咩嘢方法，而係你教我哋點樣做、點樣行，我哋就跟，我哋就學習盡忠嘅嚟去做，恭敬嘅嚟去祈禱，係奉耶穌基督嘅名，阿門。昔日所羅門建聖殿之後，佢獻祭。若有人呢去到我殿入邊做錯咩事，只要你去向我祈求，我必赦免。我願我哋一生一世相信主，一日一定有慈愛隨住我哋。讓我哋一齊唱金句詩歌2次。我一生一世，別有因為慈愛隨着我，我且要住在耶和華的殿中，直到永遠。我一生一世，別有因為慈愛隨着我，我且要住在耶和華的殿中，直到永遠。係有㗎。我讀到你嘅名嘅時候，請起身。哎呀，未讀到你名都起身啦嚇！我哋歡迎你啊嚇，林恩浩先生嚇，咁啊歡迎你啊！希望可以之後嘅時間再見到你啊！我哋都係認識嘅，我哋互相打招呼啦嚇。網上面朋友，我哋繼續啊，等緊你嘅出現啦。好，我哋一齊關心孫德家嘅事情。咁頭先你聽到孫教士嘅分享，你好感動係咪啊？所以咧一陣間有義賣嘅活動嘅，咁完咗崇拜之後咧，你可以喺禮堂出邊啦，可以購買一啲義賣嘅物品，同埋關心孫教士嘅狀況啊。咁咧嚟緊下個禮拜咧就係新春啦。咁啊新春期間咧我哋都鼓勵彼此祝福嘅嚇。喺年初一至年初三咧係公眾假期，辦公室休息嘅。年初二晚嘅祈禱會咧，因為公眾假期關係咧，暫停一次。鼓勵大家繼續為教會、繼續為有需要嘅人去祈禱嚇。咁啊，新春團拜我哋今日就截止㗎啦。如果你係未報名或者未俾錢嘅話咧，請積極地今日去回應下啦。因為我哋要統計人數，同埋向食物供應商去反映佢究竟要訂幾多食物嚇。咁咧。下個星期開始就係預苦期嘅聚會開始啦。咁喺2月22號就有每週小組聚會，係9點鐘至到9點9嘅時間喺實體喺教會進行嘅。咁如果你係預備喺預苦期當中有親近主嘅時間，或者係學習點去親近主，喺預苦期裏面去紀念
呢個預苦期嘅來臨嘅時候呢，我哋歡迎你喺9點至9點9呢個時間翻到嚟，我哋去到402室有預苦期嘅聚會。今日係年28啦，係咪年28？係啊，年28係咪？出邊咧仲有揮春啊！如果你哋未攞揮春咧，記得攞啊！有5個字嘅，有7個字嘅，亦都有一個福字嘅。咁如果你哋可以攞到咧，就可以貼下揮春啦。我哋一齊關心呢個世界發生緊嘅事啊，好唔好啊？咁咧嚟緊咧都有亞太經合組織嘅高官會議。咁咧其實咧去點樣去傾緊點樣去同呢個國際之間嘅合作，我哋求主去保守，讓呢個會議可以順利進行啦。新出期間今日好似人少咗喎。我哋頭先有統計過㗎，大概得100人喺度啫。平日唔止㗎，平日超過差唔多150人到嘅。咁我哋都明白嘅。有啲人可能翻大陸北上過年啦。喺中港往來頻繁之下咧，咁大家都要小心啊。可以歡慶度歲啊！喺除少方面咧，佢哋都開始放假啦。喺春假期間咧，佢哋可以享受呢個假期，同埋可以善用佢哋嘅時間。弟兄姊妹可以喺呢段期間可以同屋企人相聚啦。可以同屋企人拜年。喺呢段期間，你可以有機會去分享你嘅信仰，甚至你可以分享佢嘅見證。當然啦，係適當時候啦。我哋都心裏邊亦都有記掛嘅人啦，同埋事啦。我哋喺台島欄咧都有一啲嘅列咗出嚟嘅弟兄姊妹嘅需要，我哋都為着呢方面嘅需要去禱告啦。我哋心裏邊都有一啲記掛嘅事情，我哋都可以為咗呢啲事情去禱告嘅。我哋一齊去禱告，然後我就有結束。親愛天父，我哋感謝你，孫德家係你愛護嘅群體，你係唔會抌低我哋嘅。我哋喺講道當中，我哋聽到當中，我哋知道上帝你係會用唔同嘅方法去保護孫德家，保護我哋嘅弟兄姊妹。求你都繼續去保護我哋，繼續去保守我哋嘅重建。我哋都為着呢個嚟緊有亞太經合組織嘅會議去進行嘅，求你都保守喺過程當中都係順利嘅，因為各國可以和諧共處係一個美好嘅見證。我哋都為着嚟緊嘅新春期間，我哋有好多人會北上，有好多人會南下，喺裏邊我哋都可以求主你都保守我哋嘅平安啦。等我哋可以享受喺春節嘅期間嘅歡樂，特別係為到我哋可以同親友相聚嘅時間，我哋都能夠有機會去分享我哋嘅需要，分享我哋嘅見證。分享我哋喺主裏邊我哋嘅得着，我哋有機會可以傳福音嘅時候，呢個係你俾我哋嘅空間，俾我哋嘅機會，求你都保守。我哋都為着我哋教會裏邊有需要嘅肢體去禱告，有我哋關心嘅弟兄姊妹，有我哋關心嘅屋企人，有關心嘅朋友，我哋都求你都去一一去保守帶領。我哋有關心嘅事，有我哋解決唔到嘅事，求你都幫助我哋去按你嘅旨意成就。我哋咁樣禱告，係奉主名求，阿門。大家一齊起立，齊唱讚美詩。讚美天父愛世慈恩，讚美耶穌代贖人，讚美聖靈開我默心，讚美神為合一真神。阿門。請以信心領受從上帝而嚟嘅賜福。願我主耶穌基督嘅恩惠、天父上帝嘅慈愛、
聖靈嘅感動同埋契通常與我哋眾人同在，亦都打開我哋嘅屬靈眼睛，看見你嘅臨在。喺好似一片混亂當中，你仍然坐着為王，你係帶領緊我哋一路走出一條路，亦都你嘅榮耀一路係遮蓋住我哋嘅無助，我哋嘅軟弱。我哋需要嘅係你時時刻刻嘅督責，你嘅提醒，讓我哋經歷你自己嘅大能嘅時候，我哋歌唱讚美你嘅榮耀，直到我哋將來見到耶穌基督嘅面。阿門。讓我哋帶住呢份祝福去傳福音。另外有迷路羊，主耶穌要尋找，你必須將福音去宣告。主在我到各地，把他們聚一起，令他們回約路向福祉，到遠方傳福音。我要去，我要去，是全球眾追憶，到那麼處救恩。大家請坐。崇拜結束，我哋默禱之後可以自由分享。